恆溫嘅世界。咁究竟發生咩事我就會咁短命咧？嗰啲 Bible 以外神咧，有一啲係鷹頭啊，有啲係蛇頭啊，咁又有啲咧就係另外咧有恐龍啊呢啲嘢係點嚟嘅咧？仲有嗰陣時有巨人喎，咁究竟發生咗咩事咧？咁我留翻 part 2咧，慢慢同大家講。咁有時間咧仲可以講下其他嘅經嘅。咁記得咧就係 join 我哋嘅會員制，我哋嘅會員咧就可以將嚟同我一齊有傾偈啦。咁自己加入，咁我哋嘅會費好平，即係我哋會員嘅話咧有2種會員啦，一種咧就係睇開之後我哋講過啦，20 嘅話咧更加可以 join 我哋嘅八卦啦。咁我聽日晏晝講八卦啦，就係天能湖北講下咁我哋喺 part 2部分見啦。好，歡迎收睇今日嘅。好。各位。好嗱，咁問下大家先係通靈之王禮拜2同埋禮拜3嗰集。有冇啲想八卦咧？開始講好啦。咁有咩想八卦咧？就當我係落翻我哋會員部分啦。我想話因為咧，你記唔記得今日走嘅時候，下一位姐你見到佢？我陣間講咩咧？係有位嘅，係我陣間話。Sweet。Hello 各位，嗱咁我而家咧就係先嚟咗講個位嗰部分先啦，然後就講下通靈之外嘅事。好快嘅，好，咁我相信咧，大家都係細路仔嘅時候咧，